弟兄姊妹，你哋好。今日咧唔係第一次嚟到大家當中，我都好開心咧，可以喺大家當中去分享。咁不如喺開始嘅時候咧，我都好想我哋都有一個再次嘅禱告。親愛主，我哋咧喺呢一刻，我哋願意真理嘅靈喺我哋當中，引導我哋明白你真理嘅説話。我哋多謝你，去奉主名求，阿門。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嘅信息，係講到一個叫使命轉化之旅。頭先咧都介紹我嘅時候咧，咁我本身係過去一個宣教士，其實咧亦都唔可以話過去，現在我仍然都睇咧自己一個嘅宣教士喺唔同嘅使命裏頭咧，點樣去經歷咧神咧幫助我哋。咁我相信咧各位同學咧嚟到神學院裏邊咧，其實都係好想被神去使用啦。喺呢一個嘅過程咧，讀神學其實咧唔知大家係咪都經歷咧有好多被神轉化嘅時候。咁咧喺呢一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經文咧，我都好想同大家睇下有兩個嘅主嘅門徒，佢哋點樣經歷到咧呢一個嘅轉化。咁呢一段嘅經文咧，今日想睇嘅咧係喺路加福音，我哋好熟悉24章裏邊咧，係講到呢一個嘅以馬忤斯嘅路上所發生嘅事情。咁呢一個以馬忤斯呢個地方咧，如果我哋問翻，即係究竟係邊度咧？學者就話啦，其實咧呢個地方係邊度咧？其實實際唔係好清楚嘅，但係應該可能係一個咧小嘅村落嚟嘅。所以咧就而家今日咧唔係好考究得到究竟係邊笪地方。不過呢兩個嘅門徒咧，當時後咧佢哋就係離開耶路撒冷咧，係向緊咧以馬忤斯呢個地方咧去進發嗱。但係我哋知道呢個經文咧係喺整個路加福音咧好尾段嘅部分。咁發生咩事咧？我諗大家都會好記得啦，就係耶穌已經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面，而呢啲嘅門徒咧，其實一路都期望緊耶穌咧係嗰個彌賽亞嚟噶嘛。咁但係而家耶穌死咗啦，其實呢班咧就係咧佢哋係灰心嘅，好失望嘅。本來佢哋期望佢係要作王嘅，但係咧竟然咧佢哋跟隨咗咁耐嘅耶穌死咗。所以咧，佢哋係有一種咧係好沮喪嘅情況底下，大家開始有啲四散。其中呢兩個咧就離開耶路撒冷呢個傷心嘅地方，就唔知去邊啦，可能翻鄉下啦。但係咧就總之其中就係向緊咧以馬忤斯呢個地方進發。咁嗱，以馬忤斯呢個地方咧，距離耶路撒冷大概幾耐路程咧？咁我去到睇啦，我哋睇下，等間睇下經文點講。不如我哋一齊去讀下好嘛？咁我用咗新漢語譯本嘅，咁我哋一齊讀。同一天，看啊，門徒中有兩個人前往一個村子，名叫以馬忤斯。那村子離耶路撒冷約60斯塔德。他們一路上彼此談論所發生的這一切事。他們正交談議論的時候，耶穌親自走近他們，與他們同行。可是他們的眼睛受到限制，沒認出他。嗱，喺呢度見到咧。呢一個嘅以馬忤斯呢個村咧，係離開耶路撒冷咧，大概咧係25里。咁計翻條數咧，如果當你行路啦，我唔知大家行路嘅速度有幾快啊？當咧大概係要3個鐘頭嘅路程到嘅。咁我問下大家，如果由呢個荔枝角行3個鐘，應該去唔去到尖沙咀啊？都得㗎。應該大家啲腳力都可以揾一次神學生日咧，唔知啲神學聚會試下，我哋去經歷呢個以馬忤斯嘅路程，由荔枝角行，睇下咧喺裏邊默想呢段經文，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尖沙咀啊？咁我哋想像一下，呢兩個嘅門徒就係咁啦，就由咧呢個嘅恩福堂呢度，即係當係呢個係耶路撒冷啦，假設咁就一路向住咧呢個沿住可能彌敦道咧進發就去緊啦。咁佢哋一路上咧做緊乜嘢咧？就係談論翻所發生嘅事，咁我哋估談論咩事啊？當然就係一定係關乎到耶穌啱啱被釘死十字架呢件，佢哋對佢嚟講好震撼嘅一件事情。但係佢哋傾緊嘅時候，一件好奇嘅事，我哋作為觀眾咧就會期望緊，哇！耶穌嚟到咯，即係話咩啊？耶穌已經復活咗，我哋梗係知道啦。但係嗰兩個門徒知唔知道耶穌已經復活咧？佢哋唔知道，而且佢哋亦都唔相信。但係耶穌咧就走埋去佢哋嗰度。而且咧，同佢哋行一段路，同佢哋同行。但係好妙嘅地方咧，耶穌喺佢哋面前同佢哋同行。不過呢兩個嘅門徒其實係正係講緊關於耶穌釘十字架嘅事啊嘛。但係佢哋認唔認到耶穌咧？係認唔到嘅。但係咩原因認唔到耶穌咧？係咪因為耶穌復活咗活啦，發晒光，所以咧已經認唔到佢個樣咧？但係呢段經文話唔係喎，係原因係咩啊？
係佢哋嘅眼睛受到限制。點解會受到限制嘅咧？突然間太傷心啦，啲眼淚咧即係充滿咗隻眼，定係突然間哇，即係好傷心，跟住咧即係個近視深度增加咗咧？咩原因咧？我哋咧都可能有時經歷過呢啲嘅情況，即係咧喺你突然間生活裏邊遇到一個突如其來一個嘅噩耗，一個壞消息。咁可能咧，你喺嗰刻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咧，係可能俾一種擔心，或者咧係嗰種嘅傷心，或者嗰種震驚嘅情緒咧，係咧令到你完全，就算隔離嘅人想同你講嘢，可能去安慰、去鼓勵，可能你都聽唔得到。可能當我哋面對一啲嘅處境咧，係我哋好專注去喺嗰個處境裏邊，可能係好難過嘅時候咧。你隻眼咧，真係好似乜都睇唔到㗎，係咪？嗰種情況似乎可能咧，呢兩個門徒都一樣。嗰種受到限制係，其實就可能係佢哋喺佢哋嗰種嘅悲痛、傷心、絕望裏頭。所以佢哋就算耶穌其實已經復活咗，去到佢哋嘅面前，但係咧佢哋都好似見唔到一樣。但係有趣嘅地方喺呢度喎。雖然咧耶穌已經復活，仲要行埋佢哋嗰度，但係耶穌有冇同佢哋講話？你哋唔好咁傷心啦，我已經復活咗啦。唔係喎，耶穌咧同佢哋講：你哋一路行，一路喺度傾緊啲乜嘢啊？嗱，好妙嘅喎，因為明明耶穌都知道佢哋傾緊乜啦，梗係傾緊關於佢自己嘅嘢啊嘛。但係佢冇表明佢嘅身份，仲要再問多句：咁你哋喺度傾乜嘢咧？咁嗰兩個人就企咗喺度，愁眉苦臉。兩個人之中咧，有一個咧就係叫做革流巴，佢就回答呢一個佢哋認唔到嘅耶穌，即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陌生人。佢話啦：去耶路撒冷過節嘅人啊，即係因為佢哋去過逾越節啊嘛。咁佢哋就話啦：你有冇搞錯啊？唔知道發生呢幾日發生咩事嘅人，恐怕只有你嘅咋？係咪好諷刺啊？點會只有佢咧？佢就係發生喺耶穌身上。不過明明即係喺佢哋嘅眼中就覺得有冇搞錯？呢件事咁大件事，點解你會唔知㗎？所以佢哋呢兩個人咧應該係好勞氣嘅。即係我哋咁傷心、咁震驚嘅事情，竟然你唔知道，咁無知，即係喺佢哋嘅眼中呢一個人係好無知咯。於是耶穌就係好得意，又要再問多句喎，真係更加激氣應該。咁咩事啫？咁樣係咪？呢件事一定唔會唔知嘅，因為咧當時候耶路撒冷釘十字架呢件事喺當時嘅羅馬政府，佢哋選擇咧一定係一個好公開、人來人往，即係咧一定係好多人都見到嘅地方去到處呢個刑罰嘅，因為佢哋要殺一儆百，所以咧喺耶路撒冷嘅人一定冇人唔知道，所以佢哋呢兩個門徒咁樣講咧。有冇道理咧？係有道理嘅，即係佢哋覺得好勞氣咧，都有原因嘅。咁跟住咧，但係呢兩個人都向呢個陌生人，即係耶穌啦，去講返究竟發生咗咩事。佢就話啦，其實係關乎到拿撒勒人耶穌嘅事。咁我哋想大家睇下，佢哋講咗關於呢件事裏邊，佢哋個資料正唔正確先？第一，佢就話啦，呢個人咧。係先知嚟嘅，佢説話行事係大有能力嘅。第二，佢被釘死咗喺十字架上。第三，佢係我哋一直要盼望救贖以色列嗰一位。而第四，嗰啲嘅婦女咧去揾耶穌嘅屍體，竟然係揾唔到喎，話佢已經復活咗喎。好啦，我想問下大家，呢四點呢兩個門徒講嘅嘢啱唔啱咧？其實全部嘅資料係正確嘅喎。啱嘅，唯一一個地方可能你唔係好明點解佢會話耶穌係先知。咁我不如咧，我哋睇下舊約裏邊點樣講耶穌係嗰位嘅先知。喺申命記第18章咁講，佢話我要在他們兄弟中間咧，為他們呢個咧係耶和華同摩西佢哋咧講嘅。我要喺你哋當中咧，要興起一個先知，好似你一樣，即係好似摩西一樣。跟住咧好得意喎，喺申命記34章咧。耶和華神又講一樣嘢，佢話啦：不過以色列裏邊再沒有興起一位先知係像摩西一樣。咁奇怪嘅，
同樣都係申命記前面就話要興起一個先知，好似邊個啊？摩西咁樣。但係後面咧就話喺以色列裏邊係唔會再有一個先知咧，好似摩西一樣。咁即係點啊？點解神好似自己打自己嘴巴？明明話要興起呢個先知，咁呢個先知係點嘅咧？原來喺以色列當中，神去講呢一樣嘢就係興起呢個先知係超越過去一切嘅先知，係哪位先知？而呢位嘅先知就係其實等於佢哋所期盼預言嘅嗰個嘅彌賽亞。所以你睇《約翰福音》第6章咁講，這些人咧看見耶穌所行嘅神蹟，就話呢個人真係嗰個要嚟到世上嗰個先知啦。即係話其實呢班嘅人當時見到耶穌所行嘅神蹟，就覺得佢就係我哋一路期盼嘅彌賽亞。但係耶穌咧係當時候係知道時候未到，佢哋好想咧要去到佢作王啊，所以咧佢就去到咧退到山上面去。咁所以你就會明到咧，當時呢個嘅門徒，呢兩個門徒向呢個佢哋認為嘅陌生人耶穌咧，去到講嘅時候，其實佢所講嘅嘢全部啱唔啱啊？都係正確嘅。佢哋俾咗一個非常正確嘅答案。佢哋嘅神學知識啱唔啱啊？都係好豐富。佢哋對聖經都係好熟悉嘅。不過耶穌咧聽完佢哋講呢一紮嘅事實嘅時候，咁豐富嘅神學嘅知識。但係耶穌咧就同佢哋講，無知嘅人啊，不如我哋一齊讀好嘛？耶穌對他們說：無知的人啊，先知所說的一切話，你們心裏相信得太遲鈍了。基督不是必須受這些苦，然後才進入他的榮耀裏嗎？於是他從摩西和眾先知開始，把所有關於自己的經文都向他們解釋了。頭先本來咧呢兩個門徒覺得咧呢一個陌生人係咩啊？好無知咯，有冇搞錯啊？耶路撒冷發生咁大件事你唔知？但係而家耶穌就話啦，唔係啊，你哋無知啊！但係個無知喺邊度咧？明明佢哋講嗰啲頭先咪話好啱神學噶嘛，都好佢哋講嗰啲都係事實嚟噶嘛。但係點解耶穌會話佢無知咧？錯喺邊度咧？佢哋唔知嘅係啲乜嘢嘢咧？唔知喺邊度啊？就係基督係必須要受苦先至進入榮耀裏邊。我諗對於一般嘅人嚟講，佢哋期盼嘅彌賽亞作王，梗係要充滿咁榮耀嚟到耶路撒冷去作王噶嘛？點不知佢嚟到耶路撒冷又要騎驢，仲要俾人釘死十字架，仲要係一個好羞辱咁樣去死去。所以佢哋完完全全粉碎咗佢哋一路嘅期望啊！呢個唔係我哋一路期望咗好耐嗰個嘅彌賽亞嚟嘅咩？點解會咁樣死法㗎？所以佢哋係唔能夠接受得到啊！縱使佢哋跟咗耶穌咁耐，但係佢哋唔能夠明白受苦進入榮耀呢一件事係好難接受、好難明白。我諗一般嘅人都好難明白。一般人咧喺香港，我哋都好多人咧會去拜唔同嘅偶像，佢哋都係會去嗰啲咧寺廟，等係金碧輝煌㗎啦，係咪？最近咧緬甸呢一個嘅地震，咁喺我10幾年之前咧，咁我都有去到做好多救災嘅工作。其中咧嗰個時候咧就係有個好大嘅風災，都係好多人死嘅喺緬甸。咁所以咧當時咧我就帶一啲嘅香港嘅大學嘅醫學院嘅學生同埋一啲醫護人員咧，就去到災區裏邊做一啲嘅救援嘅工作。咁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咁我就好想讓佢哋認識下緬甸呢個國家。咁於是我就帶佢哋去到咧參觀一個咧係喺緬甸一個佛教國家。佢哋咧喺呢一個嘅仰光有一個全國好大最大嘅一個嘅寺廟啊！個寺廟咧係金碧輝煌。你諗下呢一個國家唔係好有錢啊，即係好貧窮。不過個寺廟係點啊？係用黃金打造嘅，幾乎咧係連地下好多地方都係用鋪金嘅。所以入到去咧係要除鞋。行入去呢一個嘅寺廟裏邊，係一個非常金碧輝煌嘅寺廟。地上嘅人咧所敬拜嘅偶像一定係咁樣樣啦。點會係諗到即係話要敬拜嗰個係一個會被殺死喺十字架上嘅咧？所以呢個係一般人唔能夠理解。大家認得呢個人啊？即係阿曾灶財。我哋細個嗰陣咧，喺條街成日都會見到佢啲墨寶啊，係咪？佢就會稱自己係乜嘢啊？九龍皇帝。我想問下大家一條問題：如果今日咧完咗呢個嘅舞會之後，我落街就寫
我係荔枝角皇帝。大家覺得你覺唔覺得我係咧？應該大家即刻笑咧，係因為傻咗啦，應該係嘛？即係乜理由你自己寫自己係就會係咧咁樣？咁我想問下考下大家，咁真正要去到做皇帝有咩條件嘅咧？係咪我自己寫個密簿就可以咧？或者我喺度畫，我喺殷福神學咁寫我係殷福皇帝咁都話都嚇死大家係咪？唔得噶嘛！好啦，咁有咩條件係令我可以成為真正嘅皇帝先？係咪我指紋冇乜用喎？指紋咩嚟㗎？即係話玉璽得唔得咧？玉璽我都可以整啫，係咪？或者整個皇冠又得唔得咧？或者整個皇像？有一個必須條件係不可或缺嘅係乜嘢咧？大家諗唔諗到啊？真正要作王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條件就係要有子民、有國民，即係有人認佢啊，係咪？你冇人認佢唔會作到王㗎，係咪？所以其實要去到作王係一定係有佢嘅子民百姓嘅。係喎，你頭先講子民，我想諗緊手指民啊，唔好意思，我聽到係手指民，係喎，子民啱，唔怪之你笑啦，係啱，咁的確啱啊！喂，Bobo 真係好聰明啊你，咁咧真係要子民啊，嗰個子民唔係嗰啲手指民，係國民嗰啲。咁所以當我哋咧今日去到敬拜神，每一天當我哋去敬拜神，其實我哋係做緊一件好重要嘅事。敬拜神嘅時候，我哋禱告嘅時候，我哋每一日嘅生命活緊一個生命係敬拜嘅生命嘅時候，其實係宣認緊佢係獨一嘅王、獨一嘅主，係全地嘅王、世界嘅主。其實呢個係宣認緊我哋係佢嘅子民百姓嚟㗎。呢個係好重要啊！當我哋今日全世界唔同嘅人，當我哋喺星期日一齊敬拜嘅時候，其實係所有人喺度宣示緊一件事，佢係獨一嘅主、獨一嘅王啊！而我哋咁樣嘅宣示嘅時候，其實對我哋都有一個期望嘅，個期望就係我哋要成為佢嘅國民嘅時候，係有個身份嘅要求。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我哋一齊讀。但你們是蒙揀選的族類，是君王的祭司群體，是聖潔的國民，是屬神的子民，為要你們宣揚那呼召你們脫離黑暗，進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喺呢度講緊我哋好熟悉嘅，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成為佢嘅國民係有點樣？係要聖潔嘅，因為呢位嘅王咧係聖潔嘅王嚟嘅。我哋係屬佢嘅子民，係要我哋有一個嘅目的。因為我哋知道佢係嗰位愛護佢自己嘅百姓嗰位嘅王，佢救贖我哋從黑暗裏邊進入光明，所以我哋今日咧唔單止係佢嘅國民，亦都向人宣告，就係佢係嗰位救我哋脫離黑暗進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條件嚟嘅，就係有國民。當耶穌咧去到從摩西五經先知書去向呢兩個嘅門徒喺以馬忤斯嘅路途裏邊咧去講解翻耶穌點解必須要受苦進入榮耀，但係嗰時呢兩個門徒仲認唔認到耶穌咧？係未認到嘅喎。但係佢哋咧就快已經去到咧呢個嘅尖沙咀啦，即係以馬忤斯啦。耶穌咧就似乎仲好似要向前走喎。咁於是呢兩個人點樣啊？但係聽到唔夠喉，好想耶穌繼續趕落去。於是佢哋極力挽留佢，就話：喂，都傍晚咯，日落咯，好危險㗎，唔好再上路啦。不如咁啦，你留低落嚟同我哋食飯，同我哋一齊住埋一齊啦。咁於是耶穌咧就同佢哋一齊。當佢哋一齊食晚飯啦，我想問下大家，你諗下呢一餐飯係佢哋上一餐係幾時啊？即係好好地咁坐喺度，係上一餐係幾時食飯咧？最後嘅晚餐就係逾越節，今個禮拜五就係呢一個嘅紀念逾越節嘅時間，即係受苦節。咁佢哋終於咧真係可能喺一個咁傷痛、咁難過嘅時候，終於可以坐低一齊去食飯。當佢哋一齊坐低坐席嘅時候，咁我哋不如一齊讀呢度啦。他們一同坐席的時候，耶穌拿起餅來，謝了恩，然後擘開，遞給他們。他們的眼睛開了，
認出他來，耶穌卻在他們眼前消失了。呢個嘅事情，耶穌咧同佢哋食飯，攞起餅，跟住咧去到謝恩擘開遞俾門徒，係咪好熟悉啊？呢個畫面。而亦都喺呢個時候，呢兩個門徒係點樣啊？突然間認到耶穌，其實都好似啲電影劇情啊！即係有啲人咧失咗憶啊嘛，係咪？失咗憶咧，突然間咧有啲嘅好似曾相識嘅畫面出現嘅時候，佢就好似突然間回帶啊，諗翻起好多過去嘅嘢，記得翻。同樣呢兩個門徒見到耶穌去做呢個舉動，去到擘餅嘅時候，佢哋就認得呢個就係耶穌啦，佢哋所期盼嘅耶穌啊！但係亦都喺呢個時候，耶穌就消失。呢段嘅經文咧，係喺路加福音裏邊記載。路加福音係路加醫生寫嘅。路加醫生咧，佢係醫生嚟噶嘛？醫生咧就好中意咧寫事實，即係寫得好仔細。所以我哋不如睇下咧路加福音裏邊咧有幾段咧相近嘅經文。頭先我哋睇嗰段咧就係喺呢一個嘅以馬忤斯嗰個地方發生嘅。但係跟住我哋睇下另外咧喺路加福音第9章16節都同樣有呢件事情，係好相近。耶穌拿起那5個餅和2條魚，望着天謝恩，然後擘開遞給門徒，分發給群眾。係咪好熟悉啊？喺邊度發生啊？喺5餅2魚嘅時候發生，好相近嘅喎，完全咧就係當時候耶穌都係一樣攞起餅謝恩擘開分俾門徒。跟住咧到路加福音22章，頭先大家講啦，喺呢一個逾越節嘅晚餐，他又拿起餅來，獻上了感謝，就擘開遞給他們。同樣大家都已經記得，係同樣又一樣。耶穌係一個咁樣嘅舉動咧，係一個好刻意嘅舉動，係想提醒翻呢啲嘅門徒，呢兩個門徒，你記唔記得啊？喺呢個5餅2魚嘅時候，其實係提醒我哋，當我哋可能喺悲痛、覺得好大嘅苦難裏邊，覺得好多缺乏裏邊，但係神咧其實係用佢自己嘅身體擘開，佢亦都去到咧行呢個神蹟，去到咧祝謝，係話俾我哋聽，佢係供應我哋，係能夠足夠我哋嘅需要。我哋唔需要再只係望住眼前嗰個嘅困難，嗰個苦況。呢個係當時呢兩個門徒咧，突然被提醒，突然亦都明白得到苦難嘅意義其實係乜嘢嘢。當呢兩個嘅門徒，佢哋見到呢一個嘅神去到做呢件事，耶穌去到擘餅，認得耶穌，佢哋終於知道發生乜嘢事，佢哋就即刻就講，佢喺路上。即係耶穌喺路上同我哋講嘅説話，同我哋去解釋聖經嘅時候，我哋心裏邊係點樣噶？火熱噶。佢哋起初嘅時候咧，離開耶路撒冷行去以馬忤斯嘅路途係心灰意冷。嗱，心灰意冷中文都幾好啊！心灰意冷係冷噶嘛，即係冰冰冷冷嘅係咪？但係而家係點樣啊？係心裏火熱嘅喎。而佢哋本來咧係眼睛受到限制睇唔到嘅。係冚埋咗㗎，好似。但係而家係點樣咧？隻眼個心眼咧係點樣啊？打開咗。喺呢度咧，給我們解釋聖經、解釋呢個字嘅原文咧，係打開啊。其實當神打開佢嘅話語嘅時候，亦都打開我哋嘅心眼，係打開咗呢兩個門徒嘅心眼。本來係睇唔到嘅，但係睇得到。本來係心灰意冷嘅，變成係心裏火熱。佢哋跟住於是即刻。點樣咧？就翻轉頭啦！本來去到尖沙咀噶啦，夜晚晚，但係咧佢哋都唔理啦，要即刻臨半夜都要翻去咧恩福堂，同嗰班心灰意冷嘅其他嘅弟兄姊妹講：喂，唔係喎，耶穌真係復活咗啦！佢已經咧向我哋顯明咗。佢哋就將咧佢哋喺路上面所發生嘅事情，同埋耶穌擘餅嘅時候認得出主耶穌嘅事咧，去講翻俾嗰啲嘅門徒聽。我諗咧，大家都好明白呢段嘅經文。今日我哋去經歷，好想我哋都去睇到咧呢個轉化。當我哋喺神學院咧去讀書，我哋讀神學嘅時候咧，其實係不斷咧都係好多知識增加嘅。
咁我知識增加咧，好似呢一個咁樣，就係咧好似呢個漏斗啦，不斷咧入好多嘢，有時咧你塞爆咗咧，跟住哇倒瀉晒，所以你畢業之後好多嘢都唔記得晒，係咪？咁咧呢個就係 informational learning， 即係話知識嘅增加。但係我哋唔係淨係想知識增加嘅嚟神學院，或者我哋唔係想讀聖經，我哋嘅信仰生命唔係只係識好多嘅，唔係只係咁，係需要生命嘅轉化。乜嘢係轉化咧？轉化嘅學習係嗰個漏斗會轉化，會變大嘅，咁你就可以承載更多。但係如果我哋只係想知識增加咧，係唔會載到嘅，承載唔到嘅。同樣嗰兩個嘅門徒咧，佢哋知識豐唔豐富咧？其實都豐富嘅。佢哋跟隨耶穌咁長日子，佢哋頭先都講啦，佢哋明明講嘅嘢都全部啱晒噶嘛，但係耶穌話你係無知嘅。其實耶穌唔係責備佢哋，不過係一種我諗係好想去提醒佢哋，因為佢哋雖然有好多豐富嘅知識，但係佢未經歷轉化。但係佢哋點樣經歷轉化咧？就係當佢哋喺呢個路上面與耶穌相遇同行，而耶穌其實係同佢哋同行，好體貼佢嘅需要，去到有好大嘅同佢哋安慰鼓勵。佢哋喺灰心裏邊咧，其實係冇胃口食飯嘅，已經幾日冇食嘢㗎啦。我估佢哋或者食咗都係食，好似冇食到咁樣。但係佢就同佢哋坐低去食飯，去擘餅，去提醒翻佢哋昔日嗰個相遇嘅經歷。今日咧，你哋各位神學嘅同學，將來你哋係牧者，又或者係宣教士，當你去到同其他人同行，其實我哋先經歷咧係耶穌同我哋同行。其實同人同行咧，最重要一樣嘢咩？就係一齊食飯，同埋飲啖茶，食個飯，即係食個飯。去到唔係要講一大堆嘢嗱，佢都講聖經嘅，但係唔係鬧啊，係講解，但係亦都係同佢食飯，喺裏邊同佢同行，經歷嗰個轉化。我自己咧都經歷好大嘅轉化。最後咧，我想用一個自己嘅經歷咧去分享。咁樣咧喺我自己離開咗 OM 做總幹事嘅工作之後，神即係俾我要去到面對自己一個好重要嘅情況，就係咧我已經一路咧係健康非常之差，好多時候咧過去曾經咧係有3個月嘅時間咧喺醫院裏邊出入，基本上咧都係唔能夠好返啦。咁係即係好耐嘅時間，一路咧都係失眠啦，好多個病痛。但係點解我會開始去到要正視自己嘅健康咧？咁當然就係當時我嘅諗法就係，人老咗就係會咁啦，咁辛苦工作梗係會咁噶啦，侍奉係咁噶啦，咁樣樣係咪？咁但係當時咧，我媽媽其實係因為我媽媽開始，我媽媽咧係有嚴重嘅糖尿病，咁跟住咧佢係行唔到路啦，開始個樣咧係好灰心、好沮喪。佢咧係平時好想煮飯俾我哋食，但係佢都冇晒心機，因為隻腳好痛。連企起身煮飯都煮唔到，佢隻腳變咗黑啦。其實係因為啲神經熱線咧已經出咗問題，所以其實係已經好大問題。就算佢睇咗好多醫生，好努力去戒口食嘢改變，但係咧似乎喺嗰刻咧佢都好似冇辦法去扭轉。咁當時候咧，我開始就發現我要去認識健康營養。咁喺嗰陣咧好奇妙喎。當我去到咧學習呢一樣嘢，去幫助佢透過營養去幫助佢改善健康。幾個月之後，佢隻腳由黑變白喎，行得喎。到今天每一日佢咧都去跳讚美操喎，同啲教會弟兄姊妹。即係我睇到佢生命嘅扭轉。咁我亦都一樣，我自己都經歷到咧自己好大嘅扭轉。嗰個扭轉去到一個地步，就令我體會，今日我嘅宣教嘅工作，我可唔可以用健康去幫人？本來我係一個冇健康嘅人，但我從來冇諗過咧，我今日會想用健康去幫助其他人。結果咧，我就去到考好多唔同嘅一啲嘅認證啦，國際一啲認證同埋考試。咁上年咧就有一個嘅專欄作者就聽到我嘅故事，咁佢咧就幫我咧寫咗一篇文喺報章嗰度。呢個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宣教嘅過程。即係我可以將呢一個嘅經歷，亦都希望去到帶領更多人認識神。咁佢就幫我寫，佢就話：你以前咧係做人道救援嘅，
你而家變咗做咧食道救援啦。咁所以咧，佢就幫我改咗呢個咁樣嘅題目，我覺得都好有趣。跟住之後我就去到寫咗啲書，去到講點樣去自己要成為自己嘅健康教練。甚至咧有一啲嘅微信嘅一啲嘅中小企嘅老闆睇到我呢本書咧，去邀請我去中小企老闆嗰啲嘅聚會裏邊咧去分享。我睇到咧神一路嘅帶領我點樣用呢一樣嘢進入宣教嘅工作裏邊。咁我咧有一次喺上年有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就係我啱啱嗰日咧就去咗中國裏邊，但係大陸裏邊咧就考一個國家嘅職業嘅公共營養師嘅認證。考呢個試咧係好艱難嘅，因為要背成本書，即係所有咧啲鈣啊、鎂啊、幾多個 mg 都要背晒嘅，即係好仔細嘅。男要幾多 mg，女幾多 mg 都要背嘅，即係所有嘢都背啦嚇，即係成本書背晒得㗎啦。咁仲要考啦咁樣，考完之後咧，咁我就已經真係好攰啦。咁我就咧好想獎勵下自己，好耐冇食雪糕啦，咁食杯雪糕啦，坐低。當我食雪糕嘅時候，對面咧有一個嘅媽媽，有一個嘅佢個女好細個嘅 BB 女。咁我哋作為宣教嘅人咧，就好中意同人傾偈。咁我就主動咧同呢一個母女去傾偈。咁佢媽媽就同我講啊，係啊，我個女咧係第一次出嚟咧食咁大杯雪糕㗎。咁佢真係好大杯嘅，咁大杯。咁我話哇，好犀利喎！佢話點解會第一次出嚟食雪糕咧？因為咧其實佢哋係食齋嘅，佢哋本身有個佛教嘅背景。咁跟住佢就自己喺度講啦，個媽媽，但係我哋食齋咧，好多時都營養唔足夠，有營養不良嘅情況。我都好擔心啊，都唔知點樣做。啱晒啦！我啱啱考完試啊嘛，即係考科舉，真係科舉，因為咧幾千人一齊考。咁我考完科舉翻嚟啦，咁我就同佢講啦，係啊，我哋人體咧係需要咧8種唔同嘅營養嘅。咁我咧就逐個營養去講俾佢聽。咁我話你好犀利喎，點解你知咁多嘢？係啊，我係咧做教育㗎，我做健康嘅教育、營養嘅教育。咁跟住咧，佢就話一路就好多問題問我，問到一個地步咧，差唔多日落黃昏啦。佢就想留我喺度，但係唔係啦。佢就話你可唔可以留低電話咁樣？我話好。咁我咧完咗呢件事，我有一個好大嘅神俾我鼓勵。如果以往我只係一個宣教士、傳道人，見到佢，我最多可能係傾幾句啦，為你祈禱啊，你好擔心啊，哎呀係啊，咁有機會嚟下教會啦，咁可能咁樣啦，咁可能佢未必會咧同我傾咁耐，仲要挽留我，跟住咧要我攞我電話，未必咁容易。但係咧，當我今日有呢一個新嘅身份嘅時候咧，我就能夠即係同佢結連到個關係。跟住咧冇幾耐，咁我哋咧當上年 OM 咧有隻新嘅福音船咧就嚟咗香港。咁咧，我就祈禱，我好想帶啲未信嘅人咧，可以去參觀呢一隻船。咁我為呢一個嘅家庭去祈禱。第二日朝頭早，禮拜一清早6點鐘，呢一個媽媽咧就 WhatsApp 揾我啦。Sonny 啊，我好想揾你傾健康啊。佢係一個學校嘅老師嚟嘅，但係咧佢晨早咧就即刻就諗起我咁樣咧，於是咧我就話好啊，不如咁啊，我約你嚟緊呢個星期六，不如去一齊參觀一隻船啦。順便咧，我哋可以同你傾健康嘅嘢。咁跟住咧，佢就即刻就話好啊。其實我上個星期咧，我哋有個媽媽嘅群組，個媽媽群組咧，每個媽媽咧都已經預約咗咧，想參觀呢隻船。但係到我預約嘅時候咧，已經 full 咗啦，所以我去唔到啊。跟住話冇問題，我可以帶埋你去呢個船長室，其他人去唔到嘅，呢個係特別啲嘅。咁佢覺得好驚訝啦。咁我話啊，因為我以前咧就係呢一個機構香港咧就係負責嘅人嚟嘅，咁所以佢覺得哇好神奇啊，竟然咁樣樣。咁跟住咧，佢就話可唔可以帶埋我丈夫同埋咧我另一個仔一齊嚟？咁我話梗係好歡迎。嗰日嘅禮拜六，佢就請我食飯，咁啊當然係食素啦咁樣。咁佢哋咧好開心，佢個仔咧一見到我咧，我從來未試過咁受歡迎嘅。佢個仔係小學生嚟，就即刻攬住我，Sonny姨姨，等間我哋上船啊！即係呢個係哇，都係好開心。咁跟住咧呢個時候咧就坐低食飯，佢就呢個太太咧就介紹佢個丈夫俾我認識。佢就話其實我丈夫咧係做呢個嘅免疫學嘅博士嚟㗎，係研究腸道㗎。咁我話哇啱晒啦！以前咧我真係唔知同佢講乜，但係今天咧我因為已經好中意睇呢啲嘅 research 啦，睇嗰啲嘅研究，於是乎咧我就同佢好講啦。我睇咗啲乜嘢嘅 research 啊？跟住就話咦你真係識喎！跟住我就話啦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啊？咦你太太有健康需要，
點解係揾我嘅咧，就唔係揾你嘅咧？咁樣嗱，個原因係咁嘅，因為咧你係做研究噶嘛，我咧就係負責咧睇你啲研究，跟住就實踐咧喺一個有需要嘅人身上啦。我哋係一個鐵三角嘅合作關係，係咪幾好咧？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我哋一齊就上船參觀。上船參觀嘅時候咧，佢認識我哋唔同嘅船員，知道咧我哋係一班基督徒，去到世界各地裏邊係一啲嘅去做一啲服侍嘅工作。完咗之後咧，佢哋兩個同我講，真係好感動。原來你哋咧去咗咁多地方，即係去到服侍唔同嘅人。咁作為即係佢哋係一個佛教徒，但係佢哋都好欣賞你哋基督徒咧所做嘅嘢。呢個經歷咧，其實神都係再次鼓勵我。其實我都經歷一個生命嘅轉化。本來咧係我覺得自己係冇健康，唔會用健康去幫人，但係竟然今天咧，我唔單止從不健康，而且我仲可以咧去用呢一樣嘢去成為一個我嘅使命，去幫助其他人。我諗我哋生命都係需要好多嘅轉化，唔單止係知識上面多好多，我哋喺神學院嘅學習係希望我哋真係有轉化，我哋嘅使命會有轉化。求主咧帶領我哋每一個嘅同學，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啊嘛！親愛主，我哋多謝讚美你，你讓我哋咧去到喺困難裏頭，但係知道你同我哋同行同在，你與我哋相遇。求你幫助我哋每一位嘅同學經歷主你自己嘅話語，打開我哋嘅心眼，讓我哋去真正明白你嘅話，並且同你有更深嘅結連嘅關係，以致我哋生命經歷轉化。我哋去多謝你，去奉主名求，阿門。